係理解嗰樣嘢，但係喺中學咧就嗰個概念嘅嗰個部分咧係走得好快㗎啦。咁變咗我哋中學嘅時候其實冇乜機會喺數學科去參與個課堂嘅。咁但係小學嘅時候我哋仲有呢樣嘢。咁然後完咗之後咧，完咗呢個課堂之後咧，我哋其實設計一個活動嘅時候係幫助佢哋去記憶，亦都係幫助老師去進行呢個課堂嘅時候更加容易傳達嗰個內容。咁呢個活動喺其實第二課數學科嘅時候，第二課嘅時候我哋做咗，係上學期。喺下學期已經係復活節嗰段時間咧，我再同佢哋做家長工作坊嘅時候咧，就係有啲學生親自啦一齊喺度嘅時候咧，問啲學生做咗啲乜嘢咧？佢哋竟然第一個活動就記得係做呢個咁樣嘅多邊形村啊！我哋有個故事包裝㗎，即係喺呢個多邊形村裏邊咧發生地震，所以咧啲人咧就散晒，每人咧就派翻個身份證。咁為咗佢哋於是乎就好似頭先咁，個身份證靚過你頭先揸住嗰張紙仔靚好多啦嚇。咁然後咧佢哋就立刻走去自己嗰個位置度，然後咧佢哋就要村長咧就嚟巡視，就點解你係咩型啊？因為村長震到有啲唔係好記得啦，咁樣佢哋就要介紹翻俾村長聽，佢哋嘅型有咩特性啊，會係點樣啊咁樣。咁佢哋可以睇翻書啊，亦都可以睇翻做其他嘢嘅。咁有個故事嘅內容嘅時候咧，佢哋就會覺得自己做嗰樣嘢咧係會更加有趣味嘅。我哋成年人唔使啦，即係有得玩就已經好開心啦，係咪？咁即係話呢個嘅時候，其實係我哋用緊嗰個方法係加強嗰個佢哋個身體嘅參與，令到佢哋加強嗰個記憶嘅啫。真係數學上邊嘅算式啊，嗰個或者係數學嘅推算啊嗰部分嘅時候咧，其實喺呢個活動係未包含在內嘅。咁不過即係結合翻第一個練習嘅時候，其實就係我哋做動作好多時嘅動作嘅目的係要令到個學生喺呢方面嘅時候係增加一層經驗。咁但係另外一樣特色嘅時候，亦都俾大家睇到，其實不論咩學科嘅時候咧，我哋做嘅時候咧，基本上都係好多小組嘅活動，而透過小組嘅時候咧，變咗令到每一個學生都有參與。咁喺有啲學生嗰個參與嗰個能力啦，或者係學科嘅能力嘅表現嘅時候係有參差嘅，但係喺個小組裏邊咧就冇咁容易出現。第一，第二嘅時候就佢嘅參與嘅時候亦都多咗，因為喺個小組裏邊佢有機會去發表佢自己嘅睇法啊，或者係將佢自己嘅一啲佢哋認為嘅可能性嘅時候會提出嚟，咁變咗喺個小組裏邊亦都會多咗嘅。OK，好啦，嗱